我腳底筋膜炎起碼年半㗎啦，由左腳發作要打埋 steroid 都唔好，跟住去埋隻右腳，兩隻腳日日行路都痛，起身都痛。我先生時時都有啲關節游走關節炎，係右手腕、右膝頭、右手指咁。咁我而最近發覺我無端端啲手指都有咁嘅情況，咁我時時心底裡面都有把聲音就係佢傳染俾我咯。但係其實關節炎係唔會傳染㗎嘛，但我覺得好似好咒助 feel 啊，即係唔開心嘅，即係食完嗰啲止痛藥未止一陣咯。咁其實只要治標唔治本，驗血又話我冇事，咁總言之就係痛咯，即係日日都係抖抖纏纏啊。係因為我係手術室姑娘嚟嘅，我係要靠隻腳企喺度，同埋我要靠隻手做手術。如果我關節發咧，我係乜都做唔到，同埋係影響我工作。咁你頭先祈完禱之後點樣啊？哇，都幾奇妙啊！祈禱即係幾徹底嘅，我覺得。有啲嘢係我自己一心底裏面覺得我自己要饒恕某啲人，其實覺得自己好饒恕到佢哋，但原來其實又未。即係我諗喺呢一個過程裏面，神係幫我處理我心底裏面我好多嘢棘得好緊要，但係自己個心勁想，但係硬係唔得。但係我覺得頭先係一個好幫到我嘅過程，去交俾耶穌咯。咁祈完禱之後你啲痛點啊？咁開頭祈完第一 round 就由6，咁我覺得頭先係去到2，跟住代禱者再帶我祈，去到最後我其實而家真係唔覺得痛咯。